Unit 6 Possession and Existence 有。我有一個仔一個女，你仲有機會，你仲有機會。佢有幾間屋，你冇經驗。佢哋冇細路仔，佢哋冇屋企。你有冇問題啊？你哋有冇時間啊？佢哋有冇錢啊？ So all these sentences are quite useful. Accidental. Next page, 28. 香港有好多的士，呢度冇熊貓，枱上面有幾隻碟，有個人搵你，有一個人搵你，有幾個學生好嬲，有幾個學生好嬲，有好多客人嚟咗，我今日有功課做，呢度冇衫賣，呢度冇衫賣，入邊有冇嘢食？有 as auxiliary, page 29. 佢今日冇返工，我冇過先生，我冇做過先生，我冇做過先生。佢哋有冇搬屋啊？有啊，搬咗啦。你有冇學過普通話啊？冇啊，冇學過啊。有落唔該，前面有落。Adjective formed with 有，有錢，有心，有用，冇用，有料，冇料。多謝你對咁有心，多謝你哋咁有心。佢老公好有錢，不過太冇料。